Hello，大家好，歡迎翻嚟我哋 SMA Trader 0至100教你做 trader 嘅頻道。咁就有好多朋友仔就私信我哋啦，咁就話，可唔可以講下形態啊？咁樣，咁其實咧，因為信眾要求啦，咁所以我今集就講下關於形態同埋你對形態嘅，我亦都分享下我對形態呢個睇法。形態咧，老實講係我最唔想講嘅一個話題嚟。因為點解咧？因為個形態點樣叫形態咧？即係我想大家知道形態呢一樣嘢咧，佢做咗出嚟咪一個形態咯。佢未做晒出嚟，你都係估下嗰個形態繼續落去。咁但係你話係咪完全冇用咧？我又唔可以話佢完全冇用。但係佢 base on 乜嘢去做呢個形態出嚟咧？其實呢一樣嘢咧，我之前都輕輕喺我之前嗰啲片度同大家講過。如果冇特別留意嘅，可以去留意翻形態。所有嘅形態其實 base on 係呢個支持阻力嗰個出嚟。咁咧，你見到我其實趨勢線咧都比較少話真係叫大家去玩，因為最主要其實應該係揾一個水平線嘅支持阻力。可能你會揾兩三個支持位，兩三個阻力位，咁係 OK 嘅。咁但係你話你畫一條趨勢線，嗰條係一條斜線嚟。我亦都係同大家一路咁樣行過嚟啦。咁曾經有一位導師都講話，你畫嗰條斜線，可能嗰條斜線你畫嗰條嗰個粗度可能係1，我畫嗰條係4。跟住再加埋可能大家睇個平台又唔同，可能會有少少偏差。咁我覺得整體，因為你知道如果係直線打橫就係打橫，你斜線如果你爭少少咁，你一路斜落去咧，其實咧久而久之咧，當你經過多可能60-70條巴咧，尤其是你睇大 time frame 嘅時候，都係睇到60-70條巴咧。如果我哋嗰個斜線同你嗰個斜線嗰個位唔同，嗰點唔同咧，射出嚟咧，可以後邊係爭好遠嘅。係啊，因為呢個係數學嚟嘅啫，呢個係數字。咁當我哋一開始唔係行緊同一條路，或者行歪咗少少嘅時候，越行咪越遠咯。咁越行越遠之後，我又點可以攞翻我之前嗰個同大家講嗰個理論，就係大家都見到嗰一點，所以大家去做緊嗰件事，而嗰個位置成為咗某啲即係 means something，即係點樣做到呢樣嘢咧？咁所以我一路咧我都唔係好想講形態，但係 anyway，我今日同大家就講下形態啦。所以你見到我今日呢一張咧，就唔係之前我啲 trading view 嗰啲圖啦。咁你大家可以睇下啦，即係呢啲圖。好似呢啲旗形咁啦。嗱，呢啲旗形成日都講啊，一打落嚟，跟住會再咁樣插落去。你可以話佢形態，你可以話佢係浪，各樣嘢。但係尤其是呢一種旗形嘅圖咧，或者係嗱呢一種啦，我哋稱為 head and shoulder 啦，頭肩頂啦，一個lower 一個 high，跟住一個 high 一 high，跟住落翻一個 lower high，咁咪你咪變咗好似一座山咁樣咯。跟住咪落山咯，係嘛？咁你個個都會睇到，但係你有冇留意呢一度？其實如果你話，其實呢一張圖，我覺得都幾好嘅。佢已經畫咗幾個重要嘅位置喺度，見唔見到？呢個當然係一個 support 啦，呢個當然係一個 resistance 啦。咁但係如果你咁睇，就係穿過咗嗰個 resistance，穿過咗個阻力位，retest 翻落嚟企唔到，支持阻力互換，上翻去一個阻力位過唔到，再落翻嚟呢個位，咁你咪咁樣落實。咁成件事，我哋畫3條水平線咪得咯。我唔使記住你係頭肩頂嘅，我唔需要記住你呢一樣嘢啦。但係當大家 trade 得耐咧，自然我明白嘅，即係腦海入面其實自然會出現咗呢一啲唔同嘅圖形啊出嚟。咁所以我今日我就即管同大家講下呢一樣嘢，同大家講下呢個概念。就其實好多時
畫咗出嚟咧，你先知道係嗰個形態。而形態有一樣嘢咧，我唔知有冇其他人講過俾你哋聽。形態呢樣嘢咧，其實係你個 bias 嚟嘅。因為當你見到嗰個形態，例如你見到呢一個頭肩頂，係咪？我假設放大啲，我假設佢喺呢一個位置嗰度，佢企穩喎，佢企穩。但係當你見到呢度，你已經認為佢係頭肩頂，所以佢應該係要向下跌，你就唔會喺呢個位做 long 噶啦。係啊，因為你話頭肩頂三隻腳都未出嚟，我等緊隻腳出嚟。如果我放大睇啊，OK，你可以框咗呢一個做頭肩頂嗱，我咁樣咧，你就會明白點解我會話俾你聽呢一個有機會係一個 trap 嚟，係一個陷阱嚟嘅，對你哋做 trading。記住呢個形態咯，好冇？記住呢個形態，呢度上嚟咁樣打落嚟。如果咁睇，我想問下，假設我咁睇會係咩啊？冇咗呢個虛線，如果我淨係睇呢度，放翻細少少啊，咁樣睇，知唔知啊？三喺呢個位打落嚟，呢個係四，上嚟五，呢個係二。如果我企得穩咧，咁如果我企得穩呢度，我衝上去喎，我又係咪可以咁睇先？所以點解我話形態呢樣嘢咧？當你覺得喂頭肩頂得啦，我short 鑊勁嘅先，一定跌，因為頭肩頂嘛，頭肩頂梗係跌㗎啦。咁 bearish only，你睇下呢度佢咁寫，我拉過少少，你就變咗雙底㗎啦，雙底就變咗係升㗎啦。係啊，你見唔見到啊？所以點解即係我希望大家明白點解我一路我都好唔想去講呢一個 topic，但係因為你哋話喂唔係，因為成日聽到人哋講雙底啊、三底啊、雙頂啊，跟住跟住 trade 咧就好似會搞得掂咁樣。誒，我希望大家聽翻我之前嗰啲片，去認認真真去尋找適當有效嘅支持阻力位置先。所有嘢係 based on 支持阻力，而如果你有支持阻力，係我揾到個支持阻力，跟住但係又再配上去你有形態呢個心態咧，即係今集可能未必話講好多唔同嘅圖啊嗰啲嘢。但係都想同大家即係交流下，分享下我嘅諗法。因為如果你有呢個諗法咧，佢未出現咧，你覺得佢係未出現，但係會出現。係啊，我哋做 trading 咧，我哋一路其實之前我哋都同咗好多朋友講，我哋都同大家講過話，其實做 trade 咧。我哋會建議你，當然有好多人係其他嘅諗法啦，但係我哋會建議你做一啲你睇到嘅 trade 咯。你見到佢係咁行，咁所以我咪咁樣做咯。最好係咁樣。咁同埋咧，信仰咧，你係要有嘅，但係錯嘅時候，你真係要認錯咯。你諗下，如果佢呢度係雙頂打翻上去，即係話呢個位佢打翻上嚟呢度。你會覺得佢喂，因為佢頭肩頂，所以佢係未跌落去，佢都係會跌落去。咁佢衝破咗呢個 resistance 咧，咁你如果有 set 止蝕嘅，咁咪止蝕咯。冇 set 止蝕，我都幾肯定話俾你聽，你係唔會止蝕噶啦，因為你已經信咗呢一個 pattern，所以你係唔會去認錯住嘅。幾時會認錯啊？打靶位咪認錯咯。真係，哎呀，原來我真係錯咗，真係到個 market 話俾你聽你錯嘅時候咧，其實就錯到最後噶啦，已經係最後噶啦，錯到，好冇？咁跟住咧，我就或者或者我哋都講下，係啦，畫少少圖咁大家睇下啦。
即係嗱，如果咁樣行嘅，咁樣雙底，我當你三底啦，好冇？我哋畫個三底出嚟，隨便啦，好冇？隨便畫下。咁我哋揾位，我哋應該點揾？我哋首先揾呢度啦，跟住就呢度啦，係咪？咁呢幾個位會揾啦，咁你有機會會揾埋呢一個位啦。OK，嗱，我哋複習下呢件事啊，咁樣好嗱，我哋就當咁樣去畫呢件事。咁我當由呢一度跌落嚟，我哋呢度都畫埋。你啲線可以畫嘅，畫咗出嚟先。有冇用？我哋後邊先再睇。OK，咁好啦。如果我哋做 trade，我哋會點樣做咧？呢個一路咧，我哋都冇同大家講過。呢個我掹走先，因為我冇後邊嗰啲咧，我就唔呢度再加一條啦，費事亂啦，好冇？一針打落嚟，有啲人當然話：喂，如果我可以食到呢一度上到嚟呢一度，咁啊，梗係正啦。呢度係有幾多咧？我睇下先啊，呢度其實可以睇嘅價格範圍，但係呢個我又唔可以作準啊，唔好意思啊，大家。即係嗱，你有呢個 range 啊，係咪？呢個因為我抹走晒其他圖，所以隨便畫嘅。你有呢個 range 啊，當然最好你嗱最好係點啊？我諗大家應該咁諗啊，呢個位嚟到呢度走咯，係咪？跟住上到嚟呢度，呢度咪 short 落嚟咯，跟住呢度又再上去，直情炒格仔咁，係咪？嗱，最起碼三轉啦，我覺得大家係嘛？最起碼三轉好似冇風險咁樣，好難嘅。除非你首先你要有一個預算喺呢度，究竟佢係點樣行？首先呢個係預算，但係第二你要睇到底佢係咪真係咁樣行？首先佢第一個路你好難捉，唔係話捉唔到。你好難捉，因為如果你將個 time frame 放細嘅話咧，其實佢應該咧會喺呢一度磨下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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呢一段時間，佢會有一個咁樣嘅時間。咁呢個時間咧簡單啲啦，嗱我簡單啲同大家講啦，呢個時間叫做咩咧？呢個時間咧，我哋稱佢為一個探底嘅時間，或者叫打緊底嘅時間。再簡單啲就係人哋試緊將佢打落去，睇下打唔打到，打唔到，咁你就得翻一條路嘅啫，落唔到去，打橫行完都係落唔到去，咁咪 bounce 翻上去咯，係嘛？但係你話你要摸到最低嗰一點就好難嘅。咁你話如果你喺呢啲位，我哋可以後邊再講啊，我哋可以再講下究竟點樣可以喺呢啲位嗰度從中獲利。但係有好多朋友咧會好心急，因為我話俾你聽，由呢一度穿呢個 support 跌落嚟，呢個位係好急嘅。通常當有呢啲咁急嘅情況咧，就會係有支針出現。咁有支針出現咧，代表住其實喺個 market 度有好多人係 market price 去指示，有啲人唔想指示嘅，爆倉咪 market price 要 buy 翻咯，market price 要 sell 咯。咁所以佢咪形成一個好急速嘅下跌咯。但係呢個就進階少少啦。咁我哋呢個之後先至有機會，我哋先講啦。咁所以咧，如果你簡單啲，我哋如果真係去做一個好安全嘅 trade，其實應該喺呢一度。咁而呢一度點啊？即係話呢一棍打落嚟，打唔到落去，佢掹翻上去某啲位，再打落嚟，佢真係探唔到。咁好啊，我哋應該做一個點樣嘅動作咧？我哋應該係用呢一個多頭位置。假如佢係咁樣行嘅話，我哋應該希望 take profit 喺呢個位置，係咪？好，咁我哋將佢拉高。呢個就係我哋希望嘅目標位置。咁但係呢一個報酬比係點樣啊？1:6.7，即係話咩咧？即係話你呢個 risk reward ratio 係1:6.7，即係話你贏一次
夠你輸1.67次。咁呢個 deal 係咪一個靚 deal 咧？誒、OK 嘅，OK 嘅。咁但係好啦，你要量度個位置。其實呢啲你可以一早做定。咁但係我哋 prefer 最好希望係能夠有二嘅1:2。咁你就知道啦。你就知道，喂，如果我真係要做一個掛單，掛單係點啊？即係話如果佢跌落嚟我買，或者係佢喺呢度磨嘅時候，我掛咗張單佢買，咁我就知道我個止蝕位喺邊度。止蝕位我可以 set 喺呢個位，佢而家 show 咗出嚟，佢幫你計埋呢個盈虧比2.1，risk reward ratio 2.1。咁佢嚟到呢度，我 stop loss。我下一次又係咁樣，OK，咁我亦都 stop loss。如果我三次我係可以贏到，如果我三次 trade，我係贏到嘅話咧，咁其實咧，我首先 cover 到我之前輸嗰2次先。呢個就希望大家明白，呢個係一個比例上面嘅嘢嚟，所以我話其實 trading 上面係有好多比例上面嘅嘢要去學。咁所以你會見到有啲人其實佢個勝率咧，勝率又另外一樣嘢嚟。勝率即係話，如果我玩10鋪，我輸9鋪，我勝率得10%。有啲咧勝率咧98%嘅，咁啊好似好勁啊，係咪？聽落好勁啊！但係其實我哋好多時，我哋一睇到，如果你話哇個 win rate 去到90幾個 percent 嗰啲，如果你真係跟住佢，你要小心。我喺度分享下喺呢個即係呢個大單方面，有好多老師大單嗰個黑暗嘅嘢，到底係點樣咧？就係佢個 win rate 越高咧，我話俾你聽，你越驚，因為點樣叫做贏先？大家諗下，點樣叫贏咧？就係我當你 long 啊，你喺呢度買高過呢個位買，你咪贏咯，係嘛？咁你就贏噶啦，贏幾多你都係贏。總之，咁你個 percentage 就會拉高噶啦。咁你係賣咗你先叫贏。咁你話喂，好啦，如果我調轉，我喺呢一個位買咧，如果我調轉我呢個位買，佢一路跌落嚟呢度，我輸好多喎。不過我未買，咁我點啊？未買開過另外一張單咯，開過另外一張單，咁我呢一張單一路都唔 close，咁我咪冇輸咯。係啊，當你即係魔鬼在細節，大家要即係睇清楚呢啲。即係喂，我一路都冇輸，你個 win rate 咪一路都唔落咯。所以你哋真係，因為我哋知道出面坊間有啲呢一類嘅大單啊嗰啲，咁啊，我唔知會唔會俾人攻擊啦。我咁樣講咗出嚟，咁但係即係等大家都了解下到底 win rate 係乜嘢。咁喂，咁你話喂，咁如果唔贏咁點啊？唔贏咁有咩用啊？有啲咧就可能得50% 嘅啫，係啊，有啲可能 win rate 得50% 嘅啫，10鋪入面佢贏5鋪嘅啫，甚至乎我哋知道有一位喺呢個 crypto 入面咧好傳奇嘅人物，咁就佢個 win rate 應該係得20% 嘅啫。咁到底係咩原因咧？點解20% 又話佢傳奇咧？唔係佢輸到飛起咩？咁就係因為佢望緊嘅嘢咧，就同短吹咧有啲唔同。咁佢望緊嘅嘢咧就係佢希望佢能夠食到，如果嗰個 trade 話我諗我真係要擘到咁細。如果嗰個 trade 佢望緊係由呢度去到呢度嘅，可能係10倍、15倍、20倍，佢望緊呢一啲宏道嘅嘢嘅。咁如果佢係望緊10倍嘅話，
佢每一次輸係輸可能3至5%，但係佢一贏翻嚟，佢就贏10倍。咁佢係贏錢，不過你見到佢嗰個 win rate，你覺得佢好低，你覺得佢話咁鬼渣㗎，大佬 trade 親都輸嘅，就係因為有好多 case 會係可能係當佢喺呢度買，哇升到上嚟呢度，跟住打翻落嚟，止蝕。但係呢啲 trade 對佢嚟講又滿足唔到佢嘛，係咪？咁滿足唔到佢嘅，咁佢咪寧願止蝕咯。佢望係望咁遠嘅，一鋪就得㗎啦。對佢嚟講，一鋪我就搞掂㗎啦。係啊，咁其他嗰啲可能你例如你呢啲上到嚟呢度，跟住打翻落嚟，可能佢喺一個平手位置嗰度嚟走咗。即係我諗大家有一個好錯誤嘅觀念就係，喂，如果我走咗，咁佢繼續升上去咧，咁你買翻咯，就係咁嘅咋。其實係啊，即係嗱，你嗱人性嚟嘅呢啲，你話你買咗中咗你 stop loss 衝翻上去，咁你可以買翻噶嘛，係咪？即係當你認錯嘅時候。認錯完你唔係離場咁，你唔係認錯完，哇！我打中 stop loss，好啦，我唔玩啦，我出金啦，出晒，從此之後我唔再掂啦。其實你唔係噶嘛，只不過當刻你嗰個 trade 可能嗰一支針，嗰支針亦都可以係假動作噶嘛。即係呢一個，我覺得係一個好幾深入嘅一個教程嚟嘅。咁所以我今日就喺度輕輕講少少啦。不過我今集就真係好想有一個 message 話俾大家聽，即係形態咧，其實就所有嘢係 base on 支持阻力位置嘅。咁如果你揾到適合嘅支持阻力位置咧，形態你見到咧，你就睇下啦。咁但係你唔使專登去記低佢。哇！呢個形態係點樣？尤其是你真係唔好覺得我見到呢個形態佢就一定係咁樣行落去。同埋咧，當你見到尤其是呢啲炒格仔嘅時候咧，有好多朋友咧會覺得，喂，我喺呢度買，哎呀，如果我呢度買咗，我會點啊？上一次咧，我哋同啲朋友出去啊，即係同幾位即係都係中意交易嘅朋友咁出去食個飯啊咁樣。咁我其實都分享咗一樣嘢同大家講，我話大家可以嘅話就希望戒咗如果呢個諗法啦。係啊，因為如果呢個諗法咧，你 miss 多幾個如果咧，你就會衝動噶啦。呢個係我哋幾位 SMA 創辦人好好有呢個經驗喺呢度。即係呢個係其實投資個心態係要良好嘅，保持住。係啊，咁就其實仲有一個 trade 嘅方法，不過我老實講嗰個就我哋唔方便公開講啦。咁如果你有興趣嘅，咁你可以喺我哋左下角嗰個 Instagram 嗰度你入去，咁跟住你就 send 個 message 俾我哋。咁因為我哋有一個係訓練你去做一個真真正正專業嘅 trader，咁嗰度咧亦都會有一啲另類嘅 formula 可以話到俾大家聽嘅。咁但係嗰啲就唔 for public 嘅。係啊，嗰啲係我哋大量數據去統計出嚟，同埋個方法亦都係需要去訓練嘅。咁所以如果你有興趣咧，你覺得你真係去熱愛呢件事咧，同埋你希望你將來係有興趣去做一個 trader 咧，咁歡迎你喺左手邊掃下我哋嘅 QR code，咁去我哋嘅 Instagram 嗰度。咁就 send 個 message 話俾我哋聽，咁我哋就會 contact 你噶啦，咁就係啦。咁今集嚟到呢度先啦，咁可能理論上嘅嘢今集多少少，咁但係希望大家都中意睇啦，希望唔好介意啦，即係我專登我一集去分享我自己呢一個諗法啦。咁我哋下一集再見啦。咁同埋如果你有咩想我講嘅咧？麻煩你哋喺下面留言，好冇？你喺下面留言，咁我哋睇下我哋可以排呢個教程排到幾時，咁我哋就講一集你想講嘅topic。咁今集嚟到呢度先，多謝大家，拜拜。